而家咧就同你哋去睇一個301尺一座嘅 G 單位，呢個我相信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搶手同埋熱門嘅單位啊！佢一房單位咧，因為佔嘅比例咧，應該係時下年輕人最中意噶啦，上車盤價錢相對亦都會應該低啲嘅，咁同埋佢呢個一房單位個間隔咧，好闊落，比起平時我哋睇嗰啲一房咧，呢度係闊好多。咁佢個開放廚咧都唔係得2個階磚啊，佢呢個係一個 L 型嘅階磚，仲有另外一邊咧，亦都有做好晒成套嘅櫃喺度俾你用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即係相對嚟講，如果一房單位佢唔係俾個迷你雪櫃你喎，俾一個大雪櫃，正常嘅雪櫃你，仲有一個鞋櫃，鞋櫃都唔係迷你版啦，都係 normal size 嚟㗎，呢啲絕對夠用。咁啊，空間咁夠啦，同埋佢都係一房都好，佢都係有齊晒雪櫃啊、洗衣機啊，跟住蒸焗爐啊呢啲，咁佢都有齊晒，全部都係一樣。跟住咁啊，露台嘅位置咧係呢個，咁佢呢個露台咧就會相對細翻少少嘅。呢個露台得22尺嘅啫，不過其實如果一個人嘅話都唔錯嘅，夠用嘅。咁你一房嘅話咧，入嚟房間咯喎，房間嘅話咧，呢度都好闊啊，呢度應該有，呢度有2米幾左右，超過2米啦，闊喎。咁啊，落地大玻璃窗，採光度夠，咁啊一個人住幾好。洗手間嘅位置咧，佢都係用翻趟門啦，咁啊另外都係有翻對流窗啦。